淨係睇頭髮都睇到啊！一出街啊，呢個阿婆阿姨啊，一個假髮可以後生最少10幾20年咧，都係唔係隨隨便便講噶嘛，係嘛？真真正正真係可以改變到噶啦。阿姐戴住呢個假髮同冇戴咧，其實真係爭好遠嘅，係嘛？係咯，兩個人唔同樣啊，變咗係嘛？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咧係一款咧 Bobo 髮型啊，非常之透薄嘅都係。咁啊，即係咧就睇我視頻咧喺佛山嘅麗水特登過嚟揾到我噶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係主要咧頭髮少，係啦，跟住白髮就比較多咧，唔想再去染啊或者電啊，所以咧我哋而家設計一個 Bobo 嘅髮型係非常之適合佢嘅。只要咁樣一戴上去，就可以即刻出門啦，唔需要任何嘅打理，清洗又方便，係嘛？非常之適合佢嘅氣質嘅，又唔會話揼住膊頭啦，跟住咧後邊嘅型咧都係非常之飽滿嘅。如果大家有中意呢個髮嘅咧，就可以嚟廣州彩珠區江南西路100號之4揾我阿飛幫你去設計啊！我幾個朋友都話一齊嚟嘅。得閒到時幫我帶佢過嚟啊！一定要嚇，滿唔滿意啊？今日個髮型滿意，係嘛？好，多謝，非常滿意。好 OK，拜拜。多謝飛哥。